今次白菜落去朗屏村下第一個站，屋村。我哋已經衝破100站大關㗎啦！我哋呢個係今日就101、102，其實都幾開心啦，可以上到100。我從冇試過係喺上到100集嘅。似乎以前飲食之後啊，即係幾年前，即係以前新冠嗰啲時間啊，以前新冠啊嗰啲時間呢，就飲食都係衝到100啦。以前係升到140，呢個可能200至300集啦，大概啊。小巴呢，其實我唔知計，輕鐵呢，就可能喺香港介紹，但係好耐之前已經出咗條輕鐵開通片嘅，我唔知你拍唔拍得嚟咋。sorry， 我哋係行錯路啦。屯門就真係介紹晒嘅。其實 A37呢，就屯車係講過嘅，其實 A37佢會，其實 A37出咗天水圍區啦。呢個鴻福村嗰邊啊，我擺地鐵都會拍嘅。你就咪話起勁咯，傻。即係就呢度啦，睇埋雲富苑唔使停，唔登仔下集再見，拜拜。